各位观众大家好，咁大家会见到呢个上面咧就见到已经系下午夜晚嘅八点钟啦。咁就代表咩咧？咁代表大家见到啦，系呢个毁灭魔神吕布嘅呢一个降临咧，就真正喺呢个钟数开始啦。咁我哋事不宜迟，马上开始啦。毁灭的魔神啊！咁我哋打咗地狱级咧，试下水温先。咁大家都见到我已经准备咗171气咧，去准备擦一擦呢、這个咁啊，多唔少啦，唔会擦太多，亦都唔会擦太少，用埋呢啲气就算啦。可能就唔会拍药水嘅，拍药水应该等啲我中意更加中意嘅一啲嗰啲嘢再用啦。咁我想带貂蝉嘅咁啊。咁啊呢隻血生命值係最高嘅，咁我哋穩陣少少攞隻高血啲嘅。咁我隊伍就係同之前一樣啦，都係對龍隊嚟嘅。咁帶貂蟬嘅主要原因係想幫呢一個龍公主更加容易儲到暗珠咧去表王啦。因為百變呂布呢隻王咧係點講咧，係好需要用秒殺去解決嘅。前面嘅怪咧就可以用翻平時嘅最普通的解決方法啦，就係、靠水龍王咧，用呢個不樹技咧推進嘅。咁第一隻王元武耀咧就係、呢個諸葛亮咯。咁打諸葛亮應該 OK 打嘅，但係佢技能咧係我冇辦法換位同埋換其他嘢啦，甚至係。即是一直固定的，连小龙女这些位置都不可以换的，不过不要紧啊。非常好，我们有这个啱啱嗰招特殊技，小龙王非常劲啊。咁 OK， 第一个小 boss 诸葛亮轻松解决到啊。咁朱草草先。咁我谂我哋有这个貂蝉，其实暗珠都会易出啲啊。咁應該會去到下一隻王啦。咁去到下一隻王咧，咁就除咗需要咁樣出嘅，原來係第四波就會出埋呢一個貂蟬。呢個有少失策添，唔緊要嘅不過，開空間啦，依家我啲隊員。換走佢之後。因为我俾睇睇镜先，佢系回一个回血啦，呢、這个小桥。另外呢一个就系已经冇用噶啦，就一开波时会混乱落地。咁我开头系想用呢、這、一个召魂去解决呢一关嘅问题，不过啲衰咗，其实非常接得上。咁啊，一队员入去喺后边恢复体力先，唔急打三星啊！即系三星咧，不过同个奖励系冇关系嘅，三星只系同呢一个不过自动战斗有关系。咁我哋依家系冇必要自动战斗嘅，咁最紧要等啲队员嘅体力。咁有粒大暗珠喺后边啦，非常好啊！咁我哋有呢、這个水龙王嗰盾啊，同埋火属性嘅呢只我系全部特四体力嘅呢只火元素神咧，可以顶到好耐喺呢关度。差唔多啦，一个盾啦，呢盾有咩用啊？将我技能变数输出嘅门变咗咩嘅？变咗嗰只应该。咁差唔多啦，火元素神已经俾人扣得都大半。咁打死佢其实停唔到啦，普攻变咗普攻变咗补血喎，你唔会添？差唔多死啦佢。
咁混乱佢，等佢唔好出奇啦。咁準備充足啦，而家咁要等下一關得啦。但系咧，佢系咁背咧，我打唔死佢，我发觉。唔紧要啊，我哋有嘅时间，真系觉得咁系好浪费时间。好啦，咁啊，靠貂蝉呢个混乱咧，都几好处理佢嘅，其实。咁样过埋呢度咧，就要去下关啦。好啦，终于到地狱级嘅 boss， 好兴奋啊！而家，嗱，我见到佢嘅技能啦，系俾人杀咗之后咧，佢就会变咗幻影出嚟，所以我谂唔使咁急杀佢。即系话就话唔想咁急杀佢啦，好似已经第十咗佢，好似啫。嗱，咁等佢攻击硬直紧啦，即刻将技能打佢啊！好咗啦，幻影。好啦，轻松解决熔龙公主加呢个貂蝉嘅组合。好啦，咁跌咗一个伤啦，我哋。咁我哋两边一个系三运，一个四运，四运定唔知三运。啲运气冇用到，但系会跌 A 装喎。呢、這个都谂我啲 A 装，好咁三星解决咗我哋嘅焦点。冇睇到佢嗰粒星系要几多时间添，我因为我好耐时间都攞咗三星。咁啊，通关吕布四十粒碎片啦，攞先。咁我睇下啲资料先。吕布技能系啲咁嘅招啦，我一招就招六星噶咯喎，我又要进化啲，唔然唔使进化嘅。咁我记错啲技能费嘅，所以都唔多留意啦。咁啊，仲揸五十个石，要九十碎片啦。碎片冇问题，我哋而家即将挑战超地狱级啊，因为都几易打，我觉得地狱级应该叫做啊，特超地狱级，我哋都系要需要只劲嘅貂蝉。啊，都系呢个阿典娜四运嘅，咁同我嗰只水龙王咧，两只一齐四运啦。超地狱级即场挑战，咁一样战术啦，就要靠我嘅水龙王超强嘅一个特殊技咧，用住清怪。咁保存体力都重要嘅，啲小怪应该会劲过啱啱嗰啲，系咪应该系到咗呢个？诸葛亮系嘛？诸葛亮咁佢上下都系木属性，对嚟讲系有啲困扰啊。呼唤出嚟，咁我哋都系主力发展一个水龙王嘅特殊技。水龙王除咗特殊技，仲可以用呢个盾咧，冇问题嘅，所以。我都換位咧，我個水龍公主死咗就大鑊啦。運到就得啦。喂，成功拯救咗呢個龍公主。咁同之前嘅關一樣啦，陣間會有呢一個貂蟬咯。咁樣啊。咁要打貂蟬咧，其實應該要將下邊嗰水龍王個位咧換做。召魂嘅，但系啱啱我心急得滞冇换到，不过唔紧要啊，我哋打翻慢少少应该 OK， 应该拖到只召魂出翻嚟嘅。咁我唔想要貂蝉住，貂蝉冇噶。
同埋上面嗰架系小桥嘅，我哋换咗咁样啦。咁啊，上边系挡小桥嘅，下边就系用嚟打呢、這个，好似叫咩啊？诶，雕士。好啦，咁啊阵又排好啦，咁啊又点又点先？嗱，下边雕士嘅。等佢攻击埋嚟，你先传佢。因为我哋火元素要死啦，我哋住咗火元素，顶唔顺啦火元素，我哋用断技去挡佢应该都 OK 嘅。忘记咗添，换龙公主上嚟先。但系个断类技有冇断到添？咁佢系技能应该同啱啱嗰啲一样啊，所以应该唔主要睇啦。不过依家有啲难打，我实讲。咁我哋同啱啱一样啦，要靠呢一个雕蝉嘅呢个呢个混乱咧去杀佢啊，因为就会好多盾啊嗰啲麻烦嘢。等我换一调位先，我哋虽然断咗，我哋自己有攻击，紧要啊！唔系好拖得啦，我实讲呢次系。技能我哋，哎，我断咗技能嘢，哎呀啦，嘢啦，嘢啦，嘢。你换咗先我有，唔紧要嘅。一出技嗰时候，你先用呢、這个。咁尽量摆只或者雕蝉喺后边咧，等佢回一血啦。因为我哋系冇心珠，我哋用雕蝉噶嘛。咁啊，尽量你俾啲猪雕蝉啦。咁雕蝉个特殊技咧就系会可以召啲心猪出嚟，好劲。咁啊，今次挡到旋风啦，都佢个动作同宝弓差唔多，不过呢个系唔系好事啦。咁啊，将啲猪变咗心猪啦。咁啊，有啲似主角嘅技能啦，不过佢唔系主动技，佢系特殊技。转咗画面啦，冇事嘅。我差唔多要解决佢啦。暗恋佢先，我哋。咁快回復嗰個啦，我揾到咧，我揾到非常好。再揾你多一次。啊！解決到佢啦，終於，哇！好難封啊，快只小橋。咁我哋要準備定雕蝉一陣間，我要可以用到呢個技能啦。所以只只都係啦，每一只都要陣間可以用到技能，要確保呢條。換定只水龍王出嚟先，食定兩粒水珠落去。等有咩依入去开盾啦，因为我哋自由攻击啦，而家因为唔想用嗰两粒暗珠。哇，三粒暗珠啊！而家我哋有非常好啊，应该可以爆死吕布。我调位上去，
使嘢啦呢铺。等嗰两粒暗珠一上嚟咧，我哋就可以开佢波啦。开波。我哋波 ，yes， 超掉级，变成咁啊，死一只火元素，咁啊会再跌嘢，影张相之类，系咪先 ？Yeah， 任务。Yes， 超掉级，冇问题。好，召唤。哇哇，一粒石都唔使啊！哇，闪绿嘢啊！哇，影咗相先嘛，究极召唤，哇哇，睇先啦。躲咗先啦，可以突破啦已经。咁啊，对方全体攻击咧，混沌即系佢主要系留意翻佢嘅特殊技啦，因为特殊技系佢最重要啊，因为佢另外两招废啦一嚟，咁啊特殊技劲嘅系对方全体伤害啦，跟住就会扣击有概率咧系增加嗰个再多啲伤害嘅，咁啊生命上限5%咧，咁未太清楚是自己的生命上限 5% 定人哋生命上限 5% 啦，咁呢个留住迟啲先解决啦，即系迟啲先突破嘅先话。咁然后呢度咧就系会缩短啲猪胆壳，全体普攻增加18.4%，加攻速，但要五粒猪喎，咁啊废招啦真系咁就系。咁对准技咧就系有啲似呢一个召魂，不过升满睇下先。200%，唔系唔劲，真系老实讲唔系唔劲，但系亦都唔系劲，真系嘅，睇情况咯，好多时都咁成功召唤六星咧，应该系有得攞石啦。第一次召唤啊，攞咗呢十粒石啦，仲可以。咁今次呢条咧，真系认真玩嘅勇者神物嘅片咧，暂时嚟呢度，咁系有啲难度嘅，俾呢个小乔咧磨咗好耐，不过轻松冇问题。好啦，咁今次影片嚟到呢度，下次见，拜拜。